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好開心啊！請到阿毛姐，咁毛姐咧就佢嘅專業喺我哋嘅會 BNI 咧就係負責加拿大移民嘅，係啦。咁因為咧我就做長者㗎啦，我係輪椅王。咁其實好多嘅顧客咧都想，因為而家香港大氣候啦，都會好多人移民啊。咁無論係佢哋啦，或者係佢哋照顧佢哋嘅小朋友啦，都想了解多方面啲資料㗎。咁加拿大係一個好熱門嘅地方，所以都想問下。咦，最新嘅情況好似好多變化㗎喎，移民個方案有而家最新嘅情況係點樣㗎？會啊，而家移民如果選擇加拿大就非常簡單啦，即係如果你係香港人嘅話，咁因為過去3年咧，加拿大政府就為香港人咧就做咗一個叫做救生艇方案。咁只要當然要符合資格啦，咁我哋就會衡量佢個英文程度啦、佢個學歷啦、佢嗰個嘅工作經驗啦同埋年紀。咁用呢4樣嘅類別啦，咁就睇下佢啱邊一種方案。咁離不開咧救生艇方案都係2種嘅啫。咁一下就佢過去讀2年書，或者係佢過去做1年工作，咁就可以即時申請永久居民㗎啦，非常簡單而家。咁咧就好似冇咗投資方案㗎咯喎。係啊，冇咗好耐。咁咧如果讀書咧，聽講話係要即係係一路咁讀上去。譬如如果我已經有個學位㗎啦，咁佢就要過到係就係要讀碩士啦，或者係再進一步。但係如果我唔想讀碩士啦，我想反為讀嗰啲我以前未讀過，得唔得㗎？咁我哋都會衡量嘅，因為我哋都有一個專業律師啦。咁其實我哋收晒頭先我所講嗰4個種類嘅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衡量下你過去讀書，或者你以前讀過啲咩書啦，或者你嘅工作係邊類性質啦，你過去選擇嗰個科目係咪同你相關啦？咁我哋都會好多同你細緻咁樣傾嘅。咁啊由我哋個移民律師幫你做。嗱，咁我又好奇一問啦，譬如我就讀過職業治療啦，咁但係我又真係熱門啊呢個。係啦，咁我又真係唔想再讀，好悶啊！即係唔想再讀碩士啦。咁我通常如果你估我即係轉嘅機會大唔大，或者轉乜嘢又講得通嘅咧？如果係職業治療師或者物理治療師啦，即係我讀過，類似呢啲健康嘅，係啦，因為你係想再進修嘛，再 upgrade 你呢一個專業，或者翻到嚟香港再做多啲唔同嘅服務。咁啊非常之好，因為你哋有經驗咧，就知道得唔得。咁同埋咧都會唔會有啲人真係諗住移民，但係申請唔成功㗎？有2類，係即係如果講讀書啦，咁有一類就可能係佢自己寫，即係佢自己申請 DIY 啦。咁好多嘅我哋嘅案例就，即係佢自己申請，但係佢唔知道原來要符合某啲程度或者某啲資格，同埋配合佢嘅工作，佢嘅履歷嘅，咁佢就自己寫嗰個申請啦。咁呢啲就比較容易去 reject 啦，俾移民局。咁佢哋會翻嚟揾我哋就經我哋嘅律師喺當地就攞個 file 出嚟同佢重新睇下有咩問題，再寫過咯。呢個第一類都救得翻嘅。救得翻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第二類咧就佢報錯科目啦，即係譬如佢喺香港做開廚師嘅，佢走去讀健身，咁呢個就係唔係太相關啦，咁樣咯。或者佢喺香港做喺文職，佢過去而家都好多人中意嘅，佢去讀農務啊，即係農耕種啊，係啊，完全唔關係。咁呢啲就通常都 reject 嘅啦。咁樣樣。咁啊，頭先聽你講過啦，通常你哋收得佢嘅即係申請啦，你哋都會批核過，即係衡量到大約嗰個成功率，通常都成功率都好高嘅。如果你收得佢，係咪？係好高。明白。係啦，因為都唔想佢哋失敗。咁一般正常嘅話，一個申請程序，如果佢俾晒啲資料你啦，佢又想快，咁其實最快幾耐可以飛到過去嘅？佢通常半年到啦，半年至9個月啦，可能嗰個 permit 就會出啦。咁但係咧出咗咧，因為而家都有 deadline 嘅，因為呢個救生艇方案2026年就 deadline 㗎啦，即係完㗎啦。咁所以佢而家就冇得揀幾時走啦，即係可能因為佢仲要過去讀2年書嘛。咁2年書之後佢仲要申請個 PR 啊嘛，咁就要俾足夠時間咯。咁仲要佢讀書成功喎，即係要啲畢到業㗎喎，你就要衡量下你自己啦。所以而家通常攞得證咧，通常都即刻走㗎啦。明白。即刻飛嘅。係啦。咁咧就咁佢哋想過去移民啦，咁其中一個就係讀書啦。咁讀書期間咧，可唔可以做嘢嘅咧？咁我哋就唔建議，係啦，因為你過去係原因係讀書嘅進修嘛，申請嗰陣時都係咁，咁就我哋就唔係太建議係咁樣做，係專心讀書。明白。咁但係呢2年咧都翻得嚟㗎，係咪可以？都可以嘅，探親啊，係都可以嘅。咁就除咗讀書啦，投資移民又冇咗啦，咁就有讀書，除咗埋讀書之後，仲有咩方案㗎？頭先講就第2個救生艇啦，即係佢過去係做工作咯。嗯。咁譬如佢係過去10年，
係大學畢業生，喺邊個國家都得。咁我哋就會攞佢呢個畢業證書去做學歷認證。咁正 qualify 咗加拿大嘅要求咧，佢就可以出一個叫做Open Work Permit，即係開放工簽。咁揸住呢個工簽就入境揾工作，任何工作都得，麥當勞都得，做滿1年，咁就可以申請永久居民啦。咁用呢個方法就快過讀書嘅喎，咁理論上係咪咧？要睇申請者，有啲人就真係中意進修再繼續，即係要睇申請者。好。咁就我知你哋就一條龍服務㗎啦，即係唔係話淨係幫人定個居，咁佢定個居咁可能都想揾工，你哋都呢方面都幫到佢喎。有好強，因為我哋本身我哋嘅partner 都係加拿大人啦，都係土生土長添啊，所以個人脈係好廣闊嘅，所以呢方面一定幫到手。你哋都喺呢個 business 度都做好耐喎，即係做咗幾多年？如果香港就3年，但係喺加拿大就10幾年。OK。咁當然啦，落咗地我哋都會有，譬如佢都要 settle down 啦，咁我哋就會有，譬如幫佢睇下點樣考車牌啦，開銀行戶口啦、health card 啦，因為佢都睇醫生啦，或者係細路仔揾學校啦。不過呢啲都係香港已經揾好咗㗎啦，係免費嘅，即係佢可以帶埋小朋友去。咁呢一個一落咗地，佢點樣安居嗰個事情，我哋都會幫佢諗埋嘅。咁當然佢要租樓啊，或者係買樓啊，我哋都係我哋公司自己去負責咯，就唔假手於艇仔嘅，我哋都係。非常好，係啦。咁你多唔多飛過去咁樣？因為都係咗你哋同事。我隔年，我自己就隔年飛過去，我啲同事就半年飛過去咯。咁樣。反而俾我諗起咧，我而家有即係因為都係。即係移民就一直有啦，但係呢3年就澎湃式咁樣去移民啦。咁反而我接觸咧，我嘅客戶係通常30零尾到40零50歲咁樣啦。其實呢一班嘅移民客咧，都係中產人士，咁佢哋都有個心態咧。當然佢自己為自己啦，或者為下一代啦讀書啦，咁佢哋又想揾一個大啲嘅環境啦。咁加拿大係一個移民國家啦，所以佢就揾呢個氣候，揾呢個地方去移民啦。但係其實佢都關心佢父母嘅，即係好似阿 Paul 你啦，你喺香港係做輪椅啦，咁其實都接觸好多老人家啦、長者啦。咁同埋你哋都好希望長者都係居家安老啦，喺屋企嗰度生活啦。咁所以我睇到一個景象咧，就係咧，因為我自己屋企人都係咁有呢個經驗，即係媽媽以前住老人院啦，咁後尾出咗嚟係住私人樓啦。咁我哋一般都係香港人都係揾姐姐㗎啦。咁其實嗰個居家安老咧就係老人家同埋姐姐住。就唔係同仔女住。就唔係同仔女住，同埋佢想見孫仔孫女咧，即係可能。有啲大嘅節日佢先會見到，咁所以我呢一班嘅客戶咧，佢哋有一個好好嘅概念嘅，即係佢哋就移咗民先，當然就唔捨得父母㗎啦，但係佢移咗民，你知加拿大啲樓一定係比香港大啦，所以佢哋咧過到去之後咧，又唔容易請姐姐，因為嗰邊係唔會有姐姐請嘅，咁就一定係自己人去照顧自己父母啦，咁所以咧去到當地咧。就真係嗰個居家安老啦，因為設施啊、環境啊、氣候啊，你成家人一齊住啊，嗰種氣氛先至係居家安老。咁啊係啊，香港咧啲地方窄，咁啊即係爸爸媽媽有一間屋住，仔女有一間。咁有時爸爸話：去你間屋度住一輪得唔得啊？咁啊真係好大鑊，好大件事啊！咁但係如果佢哋個仔女移民緊嗰陣時，飛過嚟住一輪，咁一定係招呼方便啦。咁啊真係可以一齊住啊，都係一種新嘅諗法。咁好多謝毛姐啦，咁就係加拿大移民嘅專家。咁今日咧就如果大家對呢個 topic 係好有興趣咧，歡迎大家聯絡阿毛姐，再121了解多啲有關呢方面嘅資訊。好多謝。多謝阿 Paul。